其實咧呢啲唔係咁多人熟悉嘅葡萄酒咧，好多都係會有啲性價比高嘅存在，好多都係非主要葡萄品種釀成嘅葡萄酒嚟嘅。第一個啦，就係 Prosecco 啦，呢個咧就係輕酒體嘅意大利葡萄酒嚟嘅 ，Sparkling Wine 嚟嘅。通常咧就輕酒體啦，跟住咧係會有啲好甜香嘅味道嘅，係會有少少嘅甜味嘅，佢哋就叫半甜型。咁 Prosecco 嘅特色咧就係因為佢冇陳年喺啲酵母上邊啊，咁所以咧佢就冇咗嗰陣麵包味，但係仍然有嗰陣 sparkling 嘅。咁但係成本嘅關係啦，佢就會比較平少少，因為冇陳年喺酵母上邊咁耐，咁就變咗可能係大概100蚊左右一支。如果你話飲一個 sparkling wine 又想甜甜地嘅，咁就揾佢就啱噶啦。但係如果你話配壽司嘅話咧，佢就唔係咁啱啦，因為咧佢就冇嗰個酵母味，冇嗰個 umami 嘅 flavour， 咁就唔會咁夾嘅。下一個 sparkling wine 咧就係 Cava 啦 ，Cava 咧就係嚟自西班牙嘅。咁呢個 Cava 咧其實咧書上面寫到好似有啲似 Prosecco 咁，但係我哋知道其實 Cava 咧佢同 Champagne 嘅做法係差唔多，但係因為嚟自西班牙熱少少咧，所以個酸度咧係冇咁高嘅。不過咧佢仍然係會有少少嘅麵包嘅味道嘅，即係如果你話想食壽司，我呢世人第一次聽到壽司呢兩個字，我以為係恐怖片嚟嘅。長壽嘅僵屍，咁又話唔想俾話300蚊咁貴去飲個 champagne 喎，咁你就可以試下 Cava 啦。Cava 喺超級市場買咧都係80蚊至到100蚊咁上下嘅貨仔嚟嘅。咁如果有啲好貴嘅 Cava 咧，先去到500-600蚊嘅啫，嗰啲咧就陳年喺酵母10幾20年嘅啦。咁你可以望到個 wine label 啦，左邊嗰個咧就寫住 Prosecco， 記得啦 O 字嘅話好多時候都關意大利文事噶嘛。好啦，跟住就到 Cava 啦 ，Cava 呢個就係西班牙嘅。咁所以咧我哋去到呢一度啦，你都會望到其實當你識得睇個 wine label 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哦，譬如 Prosecco 咁甜甜地嘅 Cava 咧就應該係有少少麵包味。咁你去超級市場或者去其他地方買葡萄酒或者上網買嘅時候，你咪會知道佢大概係咩味，冇咁容易中伏咯。Wine Zinfandel 咧係嚟自加州嘅 Rosé 葡萄酒嚟嘅，咁通常咧佢就冇木桶陳年噶啦，酒精度就比較低，跟住咧好多時候都甜甜地嘅，有啲紅果嘅味道。通常呢啲咧都係100蚊以下噶啦，因為咧佢通常就係當一年就會拎出嚟販售噶啦，咁就唔會陳年喺木桶太耐，咁就可以盡量降低到嘅成本咯。咁盡量降低到成本嘅時候，去到你哋手上就個葡萄酒就唔會太貴噶啦。其實如果你中意飲甜酒，又係粉紅色靚靚地嘅，呢個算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Beaujolais嘅話咧，個明星咧，大家可能都未必話好中意，因為成日都話涉及到啲平嘢啊。但係佢可以做啲 serious 嘅嘢嘅。不過90%至98%都係平嘢。咁呢啲葡萄酒咧，因為成本嘅關係咧，就唔會放橡木桶嘅，咁會有一啲紅色生果嘅味道啦，同埋單寧係比較低。Côtes du Rhône 咧，我哋啲同學咧就幫佢改咗個好得意嘅名，叫做 Côtes du Rhône。人類嘅食物鏈咧係簡單好多啦，只係分為3層嘅啫。最底層係無產。中層係中產，頂層冚家產。咁係唔係真係表面上咁差嘅？因為呢，佢係幾隻提子 mix 埋一齊嘅。咁當幾隻提子 mix 埋一齊嘅時候呢，佢會有紅果味啊，又會有黑果味啊。個酒底又唔係好差，又會有少少複雜度啊。貴少少 serious 啲150蚊至200蚊嘅呢，會用啲木桶。平少少嘅話，就因為有個複雜度喺度，又唔需要好木桶去 boost up 佢嘅話呢，都可以提供到好好嘅複雜性嘅味道出嚟嘅。所以算係一個抵飲嘅嘢嚟嘅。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話，如果個 friend 唔係咁 friend，佢又冇讀過我課程，知道呢個嘢嘅名，你可以隨便帶支 Côtes du Rhône 去應酬佢嘅。1、2、3、6點少，你知我知，個大眼佬都知。嗱，咁我哋又嚟睇下 wine label 啦，好似左邊咁樣寫住 White Zinfandel，OK，White Zinfandel 其實係啲 Rosé 啦，咁你就知道係一個甜甜地嘅 Rosé 葡萄酒。然之後咧就到 Beaujolais 啦，咁你望到中間呢支 Beaujolais 寫住 Beaujolais Village， 其實係 Level 2、Level 3你學到相對好少少嘅。咁跟住第3個啦，就寫住 Côtes du Rhône 啦，呢個葡萄酒其實都幾好飲嘅。Chianti 咧係意大利嘅葡萄酒嚟嘅。Chianti 嘅特色咧，其實咧就係高酸同高單寧嘅。其實我覺得呢個葡萄酒係好蝦人飲嘅，好多學生咧一入門試呢個葡萄酒，我都唔敢 Level 1俾佢。但係 Level 2有呢個 requirement 咧，佢就一定要擺喺度。當同學飲到佢嘅時候咧，佢哋第一個反應就會話：阿 Sir 又酸又澀又冇乜生果味喎。好多人就會話啊，呢個 Chianti 咧就愛嚟配嘢食嘅，所以咧我哋呢就唔係太啱飲。每個人都有啲地方係特別脆弱嘅，阿叔就啱啱喺正個頭度，你吹得我脹咩？吹唔脹，你而家咁有型，點敢吹你脹啫 ？To a certain extent 係嘅，但係唔知你知唔知道，其實香港、澳門嘅意大利餐咧好多都 modify 咗嘅。我以前做澳門嘅意大利餐廳啊嘛，
佢哋嘅口感係會偏向甜啲、美式多啲。但係如果你去到意大利，真係 Chianti 即係羅馬、佛羅倫斯食嗰啲附近嘅意大利餐呢，係會酸好多，因為佢哋落啲好新鮮嘅番茄落去。In the end 就係、如果你食 classic 嘅意大利餐係可以配 Chianti 嘅，但係如果你嘅口味唔係嗰邊嘅話，就唔好話衝去啦。呢啲時候呢，我就會建議大家去試 Rioja 嘅，因為 Rioja 呢，佢係一個比較抵飲嘅葡萄酒，因為西班牙嘅人工工資唔係好高，加上佢係一個比較熱少少嘅地方，咁佢熱少少嘅時候呢，就會做到個葡萄酒嘅成熟度係比較高啦。咁加上個酸度都唔係太高，所以你一飲落去就感覺上係一個平平地嘅葡萄酒喎，個果味又好豐富，又唔係好酸喎。再加上呢，佢係用唔少嘅橡木桶嘅喎，又甜甜地嘅喎，所以呢就會覺得非常之正啦。咁呢，想分享多個經驗就係呢，我哋有個同學仔啦，讀完 Level 3嘅時候呢，佢就同啲 friend 去飲酒，佢啲 friend 唔係好識嘅，所以呢啲時候呢，啲 friend 知你讀過 Level 3嘅呢，就會拱你去揾葡萄酒噶啦。佢就買咗一支 Chianti 加埋一支 Rioja， 佢食羊腩煲啊，因為係冬天嚟，好快佢就發覺，咦喂，嗰支 Rioja飲晒咯，點解嗰支 Chianti 都係飲得1/3咁少嘅？咁其實咧又係可以講另外一個 food pairing，因為羊腩煲係一樣好 heavy 嘅嘢嚟噶嘛。Chianti 咧其實佢話酸同澀，但係佢個果味唔算話非常之濃。但係 Rioja 咧就係真係濃果味嗰啲嘢嚟嘅，所以仲加埋好多香料喎。咁你諗下羊腩煲，你用好多枝竹啊各類嘢同埋一啲香料去炆噶嘛，咁咪會同 Rioja 嘅香料夾咯。咁所以咧呢啲 wine pairing 嘅嘢，其實大家真係可以多啲試嘅。雖然你係會 fail， 但係你會揾到嘅時候係非常之 exciting 嘅，特別係同啲朋友玩嘅時候。咁食麵新招嚟喎，係叫咩名堂啊？咩啊？呢招阿叔自己創嘅，你吹到我脹咩 Chateauneuf du Pape 咧，書就聲稱係飽滿嘅酒體啦，高啲酒精度啦。咁其實係因為佢用咗一隻叫 Grenache 嘅提子品。咁 Grenache 呢個提子品種咧係高酒精度啲嘅，咁所以咧我哋 Level 2嘅時候咧就會長談佢。書就會話啦，會有紅色生果味啊，會有少少橡木桶味道。最大嘅謬誤咧就係其實本書係冇寫佢係高單寧嘅。其實 Chateauneuf du Pape 嘅單寧係唔高。好多人都會誤會咗呢樣嘢，而令到佢考試嘅時候選擇錯，或者當我哋去配菜嘅時候配咗一個羊肉啊、牛肉。Chateauneuf du Pape 咧其實應該配啲豬肉嘅，咁就會輕身少少，啱晒呢個葡萄酒。咁當然有香料炆嘅豬肉就會更加好啦。咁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個 wine label 啦。最左手邊嗰個呢係 Chianti 啦。咁你又會知道，係一個意大利嘅葡萄酒啦。第二個啦，就寫住 Rioja 啦。咁呢個超級市場都會有得賣嘅。你就知道 Rioja 我哋啱先講過啦，配羊腩煲幾唔錯啦。第三個咧就寫住 Chateauneuf du Pape 啦，就高酒精度，個酒體比較 full body 少少嘅。不過咧單寧就唔係好高啦。咁啊呢度多提多一句啦，就係單寧唔高嘅話，其實我哋唔係需要啲咁 meaty 嘅肉嘅，即係牛肉、羊肉呢啲係唔啱嘅。然之後咧就到 Sauternes 嘅甜白酒啦。Sauternes 咧其實都係喺波爾多嘅。咁你可以睇到咧 Sauternes 佢話會有酒體飽滿。其實基本上所有甜嘅葡萄酒咧，佢嘅酒體都係比較 rich 少少。咁 Sauternes 係喺波爾多嘅，其實都係算係一個暖少少啦。你諗下，種下 Cabernet Sauvignon、Merlot 呢啲咁好皮嘅提子品種，咁咧通常呢啲葡萄酒咧就會有啲核水果嘅味道啦，即係一啲甜啲嘅土味啊，或者係雲呢拿嘅味道啊等等，仲會有陳年嘅蜂蜜味道嘅。書就寫啦，話均衡嘅高酸度。我其實不是非常之同意嘅，但係好多人都話要講係高酸度。Riesling 係高酸過佢嘅，所以整體上香港同澳門人呢係中意飲 Riesling 多過 Sauternes 嘅。Sherry 咧係西班牙嘅強化白酒啦。咁我哋要認識嘅咧就係佢係有 dry sherry。有少少甜同埋超級甜嘅 sherry， 最誇張嘅 sherry 咧係會有400 gram per litre 嘅糖，係比可樂甜4倍，非常之誇張。好啦，到砵酒啦，砵酒如果你喺香港可能比較少飲啦，澳門你經常會聽啦，佢係嚟自葡萄牙嘅強化酒啦。好多人就話食飽飯飲一杯好消化啲啦，但係咧當我去到葡國嘅時候就發現其實而家咧就多做咗 dry style 啦，即係譬如平時係生產100支砵酒，佢可能得翻50支嘅砵酒，跟住另外嗰啲咧就做咗 dry style 嘅紅酒。咁啊，因為發酵嘅時間嘅關係啦，呢度唔長談啊。Level 2會講，佢係一個好甜嘅葡萄酒嚟嘅，酒精度咧就會比較高少少。咁佢關陳年氧化唔氧化嘅關係咧，又會形成到好多唔同嘅風格嘅。有一啲白嘅砵酒咧係可以做 cocktail 嘅，有一啲咧係可以配朱古力嘅。所以如果我哋去玩落去，你繼續去睇 Level 2啊、Level 3嗰啲影片，我哋可以講好多得意嘅 pairing 俾大家。Port 係咩味道咧？其實就係因為係甜嘅關係咧，就會係酒體飽滿啲嘅。咁如果你見到一啲
葡萄牙嘅球星相對比起法國嘅球星咧，葡萄牙咧通常嘅球星嘅膚色咧係會深色啲。個原因咧就係葡萄牙曬啲噶嘛，所以呢度嘅葡萄酒咧都會係高單寧少少嘅。然之後咧通常都會呈現有黑色生果嘅話黑莓嘅味道嘅。好啦，咁呢度個 summary 話俾大家聽就係、是，譬如好似 Sauternes 咁啦，波爾多嘅甜白酒啦，佢話酸啦嚇，咁跟住咧酒體 rich 少少嘅，然之後咧有一啲成熟嘅生果味道啦，因為其實佢用風乾咗嘅提子做啦，所以個味道就會比較濃少少啦。然後咧就有 Sherry 啦 ，Sherry 咧就係一個強化嘅白酒，強化嘅白酒就係額外倒咗一啲酒精落去，加強咗佢嘅酒精度高少少啦，所以就叫強化啦。有 Dry Style 啦，有半甜啦，有甜啦，甜度就係可樂嘅4倍咁誇張啦，可以。咁呢個甜到去400 gram 嘅葡萄酒咧 ，Level 2、Level 3咧，你會再聽到佢啦。其實係好誇張嘅，有一個好好嘅 food pairing，我哋啲學生試過，係非常之正，就係將佢倒落去一個雲呢拿雪糕度，個個食過都話非常之好食嘅。跟住就砵酒啦，砵酒就係又係強化酒啦，酒精度其實去到20度咁高嘅，有唔同嘅 style 啦，陳年咗之後，有啲係氧化啲，有啲係冇咁氧化，比較少人話就咁飲噶啦，而家好多時候都會整 cocktail 或者變咗唔做佢做一個 dry wine 啊，咁啊睇 wine label 我哋會學下少少嘢啦，譬如好似左邊嗰個寫住 Sauternes 金色嘅通常，然之後咧就有 Sherry 又有好多唔同 style 嘅，你去 level 2、level 3會學得更多，然之後咧就係 port 啦。Port 酒嘅話，有啲有年份，有啲冇年份。咁呢個呢，就係你學落去 Level 2、Level 3會再講嘅嘢嚟㗎啦。最後呢度呢，就想話俾大家聽，其實葡萄酒呢係有好多唔同嘅產區嚟嘅。基本上你話西班牙、意大利、葡萄牙、加州啊、紐西蘭啊、瑞士啊，各個地方都有生產嘅。其實各個地方都有佢哋特色嘅葡萄酒。譬如法國有個地方叫 Jura 係生產啲葡萄酒係可以配大閘蟹，一個 perfect 嘅 pairing。好多阿叔都會好 surprise，哇！真係好飲過花雕喎，幾特別喎！我飲咗花雕10幾20年，呢個葡萄酒好特別，可以思考。呢個世界真係非常之大，而好多地方都會生產葡萄酒，各個地方又有佢哋嘅植物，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去深究去睇唔同嘅地方。當然我都明白，如果你學 level 1、level 2。見到咁多個提子品種嘅時候呢，你可能會覺得有啲壓力嘅，就話哇喺咁多個產區有咁多提子品種點記呢？我自己就建議真係你慢慢 level 1、level 2、level 3去讀。我就好少話將同一個 program 即係 level 1 bundle 住 level 2拎去賣出去，因為我覺得中間呢學生呢，佢中意想自己去飲少少嘢先去再 progress 呢，係一件比較美好嘅事情嚟嘅。如果一次過衝咗上去讀嘅話，咁學生好多時候呢，就可能會有個壓力，而唔係話真係中意experience 咗好多嘅葡萄酒，譬如我意大利飲咗好多喎，咁我飲咗 Chianti 啦 ，Level 1知道會唔會有其他地方我可以試下呢？啊，如果有嘅話，究竟我應該揾邊啲地方去試呢？咁就應該係去讀 Level 2嘅時候啦。希望呢個影片呢就可以幫下大家了解下 in general 我哋嘅葡萄酒究竟係有啲咩產區，有啲咩味道。如果你再想讀下一個 level，再去睇多啲嘅嘢呢，我哋嘅影片都會希望幫到你，帶到你去了解唔同嘅葡萄酒配啲咩食物，或者我哋應該自己澳門、香港食啲咩食物，咁先係最正嘅葡萄酒旅程嘅。好啦，影片去到呢度啦，下段影片再見啦，拜拜。如果你睇到呢度段片應該有少少幫到你，想睇多啲學葡萄酒嘅內容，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 同 Facebook， 喺嗰度我會寫多少少補充嘅內容幫大家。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做廣東話內容，麻煩幫手撳個讚、訂閱或者留言啦，真係好重要噶。想更有系統咁學，可以去 Patreon 嗰邊問我哋。Level 2同 Level 3都會有點樣運用知識去買酒嘅影片。Level 3咧仲會額外有雞精班幫大家容易啲 target 嘅考試。另外我哋仲製作緊一套唔使死機、實用性高、同朋友買酒都可以玩嘅課程，會放喺最高級別嘅會員入邊嘅。Patreon 嘅好處咧就係唔使一次過俾大嚿錢，你學完考完幾時想停都可以嘅。所有 IG、Facebook、Patreon 嘅連結都喺下邊。多謝你睇到呢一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